所以咩啊？有啲咩嘢啊？吊水脆肉丸，冇出去玩喎。吊水丸嚟㗎。係啊，冇出去玩喎，都啲好啊，啲玩魚喎，得普通玩魚喎。嗯，好啊，得啦，唔緊要啊，OK。你要咩㗎？我嚟打邊爐嘅，你成條要啊？成條要，哦，嗰啲我都唔要啊。唔要啦。成條嘅。係，我就喺呢邊，我唔見過你喺邊度過嚟嘅咧？收你本來22蚊斤，收你21蚊斤係嘛？鯇魚誒有啲內臟係嘛？190蚊啦。 OK，好嘛？得，冇問題。咁大魚㗎嘛，因為好多人食飯喎。係啊，都200萬做3屋，都人7個8個啦，差唔多啦。 3個8個啊！喺中山邊食㗎？邊度啊？喺中間呢度食㗎？香港嗰邊。香港嚟㗎？係啊，香港過嚟㗎。哦，喺返香港㗎？係啊。元朗？有元朗有九龍，係嘛？係咪專程過嚟㗎？特登過嚟啊！頭先已經嚟過㗎啦。我特登你未開檔啊？辛苦晒，辛苦晒真係咁遠路過嚟。不過咧，幫你好食啊！啲魚都係好靚嘅。通常啲魚釣幾耐啊？釣水？個幾月2個月啦，差唔多。個零2個月釣。我哋幫你唔使放幾多5碼，有腥味有泥味嘅。嗯，好啊。個魚啊。我是否注定孤單半生？隨風中的我想你念你，讓我對你愛得知心塌地。嗱，整毛骨啊，毛骨，起毛骨係啦，冇錯，毛骨切片啦，係。香港都有呢種魚賣㗎，係嘛？有呢種魚賣嘛？香港有，不過冇咁靚咯。冇咁靚啊！啊，其實我哋揾錢啊嘛，我要係咪？香港嗰啲食落有啲泥味咯，真係味㗎嚇。你話佢冇吊個水攞過去賣，咁啊都差價啦。見到啦，咁啊出嚟試下呢邊啲鯇魚如何咯？啊，我哋試過之後話好食啊，嗰種魚啊，我哋點食都唔怕厭㗎，呢種魚，有得食魚個。啊，佢就得啲啲係咪啊？嗯。好。一生此生去等，無奈只得一生遺憾。曾經愛得最深的情人，又獨自留下我一個人。無盡空虛，愁緒能以。香港有冇處理咁乾淨㗎嘛？哦，呢個冇咁處理㗎，同啲差唔多啦。你差唔多黑掹掹咧。都係做嘢，我哋做全套啲嘅，係嘛？啊，我哋做好啲，不過俾你睇得舒服啲啦，係咪？嗯。我聽講嗰邊都冇人幫你起骨嘅喎。佢都有起骨，不過冇得咁冇咁乾淨啊。即係有起骨嘅，都會有骨喺度嘅。咁仲係嗰邊中山好啊，真係。係啊。
遲延。無盡空虛，愁緒難言，淚像雨點灑在面前。夜已漸深，愛始終要分。我是否注定孤單半我哋起骨嚟咁樣起啊，多肉啲出嚟啦，冇咁多，好食啲咯，方便啲咯。又係。讓我對你愛得知心塌地，上頭的心終須別離，凝望你的身影怎麼忘記？在雨中的我想你恨你，恨你給我夢想心痛滋味。要經過多少悲歡散聚，誰能放過自己不再想起？我真係啲骨啫嘛，係咪？係咯，起出嚟就冇骨噶啦。唔似人哋嗰啲拉出嚟冇咩肉食嘅喎。唔係啊，試過近骨，所以起骨就方穩陣啲啊。又係㗎。終須別離，凝望你的身影怎麼忘記？在雨中的我想你恨你。恨你給我莫傷心痛滋味，要經過多少悲歡散聚，才能放過自己不再想起。係啊，我仲釣過水魚，釣過水之後啲肉緊實好多嘅，幫你啊唔怕食嘅我哋啲。係，嗰啲阿姨一放成個禮拜都咁食。因為我食過啊。因為我食個吊水係鮮甜啲嘅嘢，同埋冇嗰啲泥味冇啊。佢係收縮啲肉質啊嘛。啊，佢係硬淨啲啦，實肉啲啲肉，唔怕霉啊嘛。我覺得唔怕霉嘅。嚿嚿都跳下，哇犀利啊！終於佢啱啱放好。用盡一生。此心去等，無奈只得一生遺憾。曾經愛得最深的情人，又獨自留下我一個人。咩？好多肉係咪？見到係咪？係啊。啊，幫你打條魚幫你有咁多肉食啦。但係佢多數骨啊。即係叫你老婆買翻去打刀。呢切薄片切後片咧？我話打邊爐嘅。係啊。哦。咁樣 OK 啦，咁樣 OK。我哋用啲散散地，起骨係咁樣嘅正常啲。嗯。佢又要幫你攞鹽水打爛佢又係。一陣間同我分兩袋。哦。啊，咁咧就一包又多啲，一包啊少啲得㗎啦。係咪啊？但係版本咧。如果大家覺得我拍得仲可以嘅，不如我入嗰間你邊睇睇，陽光刀一樣嘅。陽光刀啊，係陽光刀。支付寶到帳22蚊5毫。在雨中的我想你恨你，恨你給我夢想心痛滋味，要經過多少悲歡散聚，才能放過自己不再想起。隨風中的我想你念你，讓我對你愛得知心塌地，上透的心終須別離。要幾多度啊？嗰邊？係啦，差唔多係啊，俾埋呢啲禮咯，我哋嗰啲咁係啊。因為咁多。